Hello，大家好。咁今日咧繼續翻嚟玩 Minecraft 喎。咁我哋玩嘅咧就係 Hypixel 呢個 server 係啦。咁我係未入過去嘅。啊。咁我希望就快啲入到啦，大家等一陣啊。係啦。咁我哋依然係唔得嘅。對唔住。咁所以今日我哋玩咧就玩另外一個啦，我哋就玩一個叫萬丈之夫。哇！咁我哋一開始就有啲刺啦，好似好有型咁，我見到個雙面係喎。咁我哋過到去再翻嚟。好，又翻嚟啦。咁我哋開始我哋嘅跑步之旅。Sorry。呢個。已經知咗一次，繼續往前衝涼。呀 ，OK， 我個跑鞋真係好細，細到唔知用乜嘢嚟形容。No。咁你知啦，我呢啲淨係玩啲酸魚殼嘅，成績都唔多，我都係轉。咁今日講嘅話題不過打機就講下啲成績啦。咁相信大家都話呢成績啦，都係咁。好煩呢個真係，咁我同你講啦，咁我之前咧做完就食到大料打亂，即係5年間，我真係好咁今日就發覺冇乜嘢可以考試工作拎得嚟。好，大家應該係聽過我講學業嘅內容嘅，係啦，因為我上個同學就講我已經發揮到20分。咁有一條片我其實我未諗到拍乜嘢。我哋要慢慢跳咯，因為我跑步嘅技術咧都好唔掂咧，上條片大家都甚至好唔好？咁我 PC 咧就都幾勁。PC 我係呢個跑嘅平手嚟，係連槍。OK， 咁我哋盡量咧就唔好咁快完，因為我之前個 channel 咧個發展咧，跟住咧都係先而級咧，唔係幾掂嘅，咁啊唔係幾掂，真係唔掂啦。
等陣我聽聽電話先。OK，咁我又翻嚟啦。咁我用咗呢個剪片技術咧，都幾好嘅。等陣啊，係啦，我哋又翻嚟，我唔知點解咧，我咁多電話嘅，係啦，咁我就打俾個同學啦，咁大家可以繼續嘅。唔好意思，我打咗俾個喺大陸嘅人。哎呀，我唔記得咗佢翻咗大陸。Sorry， 個場景有啲亂，我又唔記得咗剪片，真係唔好意思，因為我個剪片係即時剪嘅，即係我係唔使好似你哋咁樣啦，唔使好似你哋咁樣嘅，因為我可以停完跟住再排啦，我係用摩比神嘅，係啦，咁應該好多朋友咧都同我用埋同一隻嘅。錄屏 screen record 嘅嘢 apps， 就呢個 Mobius 啊，好煩啊，唔玩啊，哼！咁啊唔係成條片唔玩嘅，我想試多次入 Hypixel， 因為我真係好想俾大家睇我玩 Mine， 耶！堅溝地，我想俾大家睇我玩 Skyward， 喂，頂！等陣啊！我 log in 先，YOLO 3呢個救命 ！Oh shit！Oh sorry， 我記錯咗添。OK，REG 啊，等陣，我諗到啲嘢，大家等我陣呢個angry 乜嘅。唉，唔理啦，選項我哋改翻個名，叫做 YOLO 3先。OK，咁我哋而家再入去，咁我頭先個帳就應該登入到噶啦，係啦，因為我之前咧琴晚 hack 人哋個帳嘅，所以我覺得係登入到嘅，冇錯。Log。都話㗎啦，係啊，我真係聰明嘅啫。OK，咁我哋今日就玩 Skyward， 喂，撳唔到啊！得啦。OK，咁我哋同大家講句嘢，貼，我度嗰啲課堂窗張貼。Oh shit！ 我拍過真係唔掂啊，咁樣都跳唔到啊！點解？我好黑咯，都唔知點解。做乜嘢停晒喺度咁嗰個？咦呀！超難嘅，又要試起出去連接，真係好煩咯，係咯。咁我哋入到再返嚟啦嚇！我決定係放棄啦，因為實在太煩啦，真係唔好意思。係啦，咁今日呢條超短嘅 video 啦，得8分幾鐘，咁啊完咗先啦，拜拜。